呢個係我心血來潮嚟拍下睇下，係啦，因為我整咗勁多本呢啲我叫佢做 creative journal 嘅東東啦，跟住我整咗勁多本啦，我真係心諗冇理由冇用㗎呢啲，咁我覺得可以揾下更新之類，跟住當下我有 update 之類嘅係咯。所以就係咯，如果 follow 係為咗睇動畫嘅話，呢條片可以 skip 咗佢咯。呢個單純係啦，我 show 下我整咗啲乜鬼 creative journal 啫。我整咗3本，所以我一定要揾個機會 show 出嚟。creative journal 呢樣嘢唔係就咁拼拼貼貼或者就咁畫低啲嘢，係類似係記錄你嘅創意，或者隨心發揮，但係其實好多時我都整唔到嘅，所以就係啦。呢個單純係睇我自己吐槽自己本嘢嘅啫，係啦，就係啦，我哋開始啦。我完全唔關咗 creative journal 嘅意義啦，我就咁畫咗幅畫上去啦，跟住next，其實我都係覺得錯得到。呢個有個來頭㗎，係本身 Dream of Death 啦嗰個。呢個係本身其中諗住嘅人設圖，但係啦，因為原本個故事真係太複雜啦，跟住我就係啦，費事搞咁複雜嘅嘢，再搞個人愛嘅設定就真係我諗3個鐘都未講完個故事，所以就我單純好中意摺紙嘅啫，其實係啦，呢個可以摺埋㗎。呢個我細個成日係 FF 呢一部款戰機，但係啦，等我睇下點摺埋先。好，大概就咁樣啦，幾靚個層次，有 layer 㗎，有冇啊？係咯，我覺得就單純上咗色嘅話，就其實我覺得係成件事好好多咯，陰影方面啊嘛。呢個係啦 again。其實我覺得其實如果要講嘅話，呢個似 creative journal 多啲咯，起碼係記錄隨心想法，但係呢個冇我完全唔會咗我當佢練習簿。我諗住係將所有顏色砌埋一齊砌到彩虹啦，結果點解我發現顏色比我想象中嘅多，因為係啦，你會見綠色佔咗一大半之後，發現冇啊，紫色啊，跟住粉紫色啊冇啦，拜拜。唔係，我最後尾棄咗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唔錯，話笑溫係嘛？雖然Cougar 我之後發現佢鼻呢度咧應該仲長啲，不過又係啦，唔係我覺得。呢個就點解我成日覺得話 animation 呢樣嘢咧，就單純係會畫下會變咗形，本身個蘋果係咁，呢個係咁嘅，係啦。每次描嗰陣時都會描錯咗少少之後就會完全唔係同一樣嘢。雖然可能係我自己技術未夠，我真係好中意摺紙㗎，好冇啊？呢個我勁憎呢個位咯，好冇啊？係呢個位成日都攝咗入去。呢個係我開始將 creative journal 拎咗嚟做編輯簿咁做去。點解佢係同一本期刊剪出嚟嘅，跟住之後再即係重新排版，但係咯，其實唔可以算係我自己嘅創意咯。呢個講真，因為我都係原本咁攞晒同一本嘅嘢砌埋一齊，完全冇新嘅嘢或者新嘅 idea。我自己覺得唔係一個創意。呢個係叫我終於試下攞其他，唔係同一本嘅咯。跟住我記得呢個 if 好似係呢一幅，終於起碼顏色夾少少，跟住又打回原形啦。跟住呢個係紙膠帶，勁靚嘅鑽石紙膠帶，但係我而家留低咗喺屋企，我想喊喎。跟住我記得呢一個我係想做叫咩啊？shopping 個主題係啦，你見到啊有一成啊，跟住之後呢個我記得係嗰個袋嗰間台灣袋公司咯，跟住我就係因為我啱啱買我就執咗喺度啦。呢個就蠟筆隨筆
呢個算係我亂料嘅手震畫風嘅開始，跟住你睇 Balloons 嗰個，你又明我咩？其實之後就應用咗去 Balloons 嗰邊咯個畫風。呢個我係想做壓迫感嘅，但係最後尾點樣係只係將啲叫壓迫嘅嘢擠埋一齊，但係做唔到個氣氛咯，講真。跟住仲有呢個，其實中間，跟住我係黐完一輪咧，我先發現頂，中間隔咗，跟住揾住揾蠟筆油兩下，結果勁夾咯成件事，跟住呢個更加亂到一撇，好似係我記得個主題那個夏天20吧，但係好明顯做唔到咯，好冇啊？跟住呢個係個主題係好似係我眼中的藝術，係啦，我終於識打斜刺啦！你話前面嗰啲全部都係對直角嗰個咧，跟住之後啦，跟住呢個終於識得打斜刺係，仲有我識剪披薩嘅形啊！呢個係一個好重點，黐線又搞到我終於識唔識披薩喎！係呢個我諗住練下排版，但係我唔知做唔做到啦。講真呢個，因為我排版我自己幾中意個排位嘅。講真個橙色框冇嘅係我自己整，但係個排位係做到，但係我覺得整體個氣氛做唔到出嚟，我都唔係太知自己想表達啲咩呢個呢個又想。要畫下啲嘢，但係畫唔到我。唔好問我畫咗啲咩呢個。好可愛。呢個係我終於 focus 翻喺統一個卡拉通咯。就我幾中意呢種卡拉通，好彩好可愛。想試下新嘅筆觸，但係結果都係唔係太做到。呢個係再見香港個主題。唔知啊，我都唔知我整咗啲咩。呢個係當時做 Empress 仲係免費嗰陣時，我就去咗 Empress 嗰度睇嘅藝術品啦。跟住我勁中意，等我睇下尋晚幅相，睇下我勁中意呢個十字架呢個咯，同埋有條繩呢一個咧，我勁中意佢由右邊粗，跟住又散翻，我超正。呢個係嘢食，雖然我唔中意嘢食，但係我想試下整豐富嘅嘢食，但係就係將所有嘢食嘅相黐埋一齊，其實我覺得整得唔係。呢個就係單純表達我好中意卡嘅感想。我好中意卡嘅，大家無論係咩卡我都 OK 嘅。呢個係 coffee 嘅，但係我而家都唔係太識分 coffee。其實啲 coffee 之間又點樣分嘅？我唔明啊！我自己整完份錄試，但係我次次都係拎翻份錄試出嚟睇，我先知道邊一個打邊個咯。最後一頁，終於利用一下環境優勢嚟整咗呢幅，但係我想講個空間感唔係太夠咯。跟住其實都算係 Balloons 裏邊其中一個景，跟住係啦，就係咁啦。That's it。And by the way，我單純想晒下命，我識整一個好簡陋嘅 Vtuber 皮。Hello，見唔見到啊？定冇喐下嗰個啊？好簡陋嘅啫，其實我又係用 Adobe Character Animator 整，跟住我唔知個效果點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拍片嘅啫，好冇啊？我係永遠唔出鏡主義嘅